唉，今次呢對老友鞋爆得好犀利啊！哇！上次揾個師傅整啊，今次都係自己 DIY。啲3M 膠水睇下可唔可以搞到先。我嘅策略今次就係應該淨係點啲邊位嘅啫，點住啲邊位就算㗎啦，係嘛？哦，咩事啊？冇晒啊？哦，唔係話冇晒？咁快？咁奇怪？哦，係咪冇晒？唉，good。唉，卒之買咗呢支專業補鞋膠啊，好似流質咁嘅喎。佢就話要兩面分開咁樣貼咯，跟住就要夾實佢，保持24個鐘咯，壓佢一日一夜咯。唉，睇下掂唔掂咯。唉，擲咗佢24個鐘，應該 OK 啦嘛。唉，shit！佢呢支膠水又話要保持壓力24個鐘好最少。唉，咁係咪真係實咗先？哇，好似真係掂喎！DIY 成功喎！哇，呢度係咪有條罅？唉，算啦，差唔多到頂嘅，其實呢對鞋，good。